西邊行，中午時間好猛太陽，建築材料鋪。好多鋪頭好似招租、放盤、功夫麵啊！又有吉鋪喎呢邊好似唔係咁旺，下前少少黑旺。富記建材呢間又吉咗，銀行呢間又係旺鋪。中醫鋪、米絲、銀行、護老院、藍色呢間馬會嘅，車龍有馬炮，有馬炮。沙咀道前邊打橫呢條係鹹田街，等轉燈，呢邊咧。入邊有個賽馬會德華公園入邊，對面就係高偉洲咁遠嘅呢個大廈。